年節目巡禮咧，跳出錄影廠嚟到呢度咧，延開97席，同啲客戶咧一齊大開 party 噶，同埋欣賞精彩嘅來年節目預告，睇下場面幾熱鬧。每年嘅節目巡禮，全台小生花旦都會出動。一方面咧向廣告客戶推介佢哋嘅全新作品，另一方面咧當然係 sell 下自己啦，希望得到廣告客戶垂青揾佢哋拍下廣告揾真眼，所以大家咧都會着到靚一靚，男嘅英偉，女嘅性感。TVB 有不少受歡迎嘅銀幕情侶同經典拍檔，拍劇做節目之餘，佢哋都想一齊拍下廣告。哇！你哋兩個真有默契喎。點解咧？做咗啲咩咧？我見你哋擺 pose 咁樣啊。唔係我哋 ready 等緊你啊！多謝嚇！咁其實咧，嗱今日嚟到呢度咧，想啲客戶點樣支持你哋咧？2017年嘅新劇同盟咧都好多動作嘅。咁上次《乘勝追擊》咧，其實都已經可以有落好多廣告喎。鐵打酒啊、膠布啊，其實乜都啱嘅。保險公司同埋咧，仲有好多乳膏係啦，乳膏啦、健康產品啦，同埋我哋成日都爆衫噶嘛。咁嗰啲油都啱嘅。客戶咧揾你哋夾情侶檔咧，係咪乜都制啊？賣銀啦！